而家啲智能手機咧，大家都知道有好多 Apps 啊、應用程式㗎啦。我哋中意玩嘅時候，可能啲 game 啊咁樣，我哋會 download 去下載佢。但有冇聽過人係將個 Apps 可以拎出嚟啊？我示範下，老細，頭先嗰個電話。幫你整翻好嗰個，係啊，借嚟用下先啦，點解咁緊張？俾翻你啦，做咩啫？我需要到一條啲耳機線啊、充電線啊，咩顏色都冇問題嘅。用唔用得㗎？插唔插到電都冇問題嘅，最緊要係實正就得。睇下先，呢條應該可以啊。咁啊，電話當然都要再 check，檢查清楚先啦。邊個部？正常。敲下佢啊！咁大力嘅，好食出嚟敲下佢啊嘛，咁大聲。得啦，有問題。OK 啊嘛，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好。咁當然譬如有我揾個 app 出嚟先，睇下邊個 app 好玩啲先啊。你台喺度抄 app。我哋梗係要揾 TVB 啦，係嘛？呢個。咁我點樣攞 app 出嚟咧？頭先我會得線啦，然之後穿入去。點解又係咁嘅？將呢個 app 點解啊？帶出嚟。哇！咁啊，呢個就俾你睇咁特別嘅手機，就送俾你啦。